唔會發生呢啲咁嘅事啦，就係同你好，唔係，我唔會話我哋大家見個女啦。大家冷靜啲，聽佢講埋落去先，點樣解決？係唔係佢點樣解決？佢係咪乜嘢嘅？佢係咪已經解決咗報咗無恥叔叔啊姐姐？未，因為佢哋都話冇發生嗰啲關係，只不過係攬下錫下咁樣噶，即係冇發生嗰啲關係。咁你都得嘅。食得如果係我有咩理由冇啊？可能唔信個女你都信唔係肯定有犯咗未成年嘅幼女啦。小心啲，小心啲，小心啲。啊，如果係講嘢小心我嘅啲啊！話，喂，我話如果係我係嗰個男人，係比較正直嗰啲人嚟嘅話，如果唔係呢啲咁嘅渣男嘅話，就算嗰個女仔啊，佢撲埋過嚟啊，我都會打翻佢啊，我會教育佢唔應該咁樣做啊。會唔會啊？直播間嗰啲叔叔，我想問下咧，如果一個咁細細個嘅正常嘅叔叔會係咁。孩子咁樣個，我而家會做一個結論啦，我而家最後做結論啦，最快速度做結論啦，你就係有異性冇人性。係。佢唔係淨係唔怪得係金牌司儀金四叔嚇。阿四叔佢仲識，佢仲識興女啊！佢一而家個為人母啊！即係我就算係點樣食都好，我係食即係食都有啲嘢。你話好似你俾佢食咗，佢覺得食得唔好嘥。但係咧，如果嗰個女仔真係得個10零歲啫喎，佢可能都自己都有女係嘛？嗰個衰公都有女係嘛？有。咁咪係咯。佢點解可以食得落手嘅？我就係唔明白咯。佢唔食自己個女嘅，點解佢唔食自己個女嘅？嗱，你食唔死都唔知啊！冇關係哦，只不過係我女攬住佢喺度錫佢。係你死啊！你啱先話，你啱先講話，你死啦！你嗱，死啦！我話俾你聽啦，姐姐，你一路咁幫住個男人咧，只會引起公憤嘅啫。係啊，姐姐，因為呢個男人唔值得你去咁樣去維護噶。你而家係乜嘢心態咧？第一，你個心態係因為你有依靠。冇乜損失。唔係，嗱，姐姐，如果你咁樣嘅話咧，你有咩好講啊？我講句説話先，姐姐，我講句説話。嗱，姐姐，我唔知你呢個故事係真定係假。如果呢個故事真嘅咧，我希望你反省；如果呢個故事假嘅咧，你想激起民憤咧，我覺得你唔好。人哋小燕姐姐都揾餐食嘅啫。係，我唔係你聽我講，我覺得佢真嘅，因為佢真係喊咗出嚟嘅，委屈到。咁如果係真，點解你覺得你自己冇錯？點解成日個女錯，你個男朋友冇錯？如果你係一個為人母嘅，你就會愛錫自己個女。點解咧？嗰嚿係你嘅肉嚟㗎。我唔係你個女，我聽到我到個心啊，真係好唔舒服。你第一時間就應該要報母子你個女就算全部都係錯啦，我認為佢呢種錯係可以俾原諒嘅，但係呢個男嘅咧，佢咁樣去做咧，就係唔可以俾原諒。我話俾你知，我哋直播間個可疑喺唔喺度？佢當時有好多人都聽過佢嘅故事嘅。佢第一時間佢遇到呢啲，佢雖然唔同你類似嘅，但係有差唔多咁樣嘅經歷嘅。但係有個人咧，佢好老嘅，佢都捉咗佢，有聽過嘅。係啊，佢嗰晚都話第一時間報警。阿李明，而家唔追究邊個問題？阿李明，而家唔追究邊個問題啦？人誰無過，人誰無錯，過去讓佢過去吧，迎接新嘅一天開始。依家交翻一個好嘅家庭、好嘅思想俾個女啦，回頭是岸，剎車啦，拉手剎啦，唔該。咁問題係你話解決咗嘅，你連上嚟係做乜嘢嘅咧？你係唔同佢老死不相往來啦，係咪？但上個星期又出咗事咧。係咩事？即係上個星期我女打電話俾我，我仲翻緊工，佢話佢下身唔舒服。啊！咁當時我大姑咧啱啱好得閒，我咪叫佢幫我湊個女去睇咯。誰不知一去查喎，話佢有婦科病喎，仲有個方面嘅生活。咁咪就話，我啱先話舐個雪糕有乜可能冇呢樣嘢啊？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就真係有問題嘅喎，姐姐。咁你走去報啦，姐姐。佢唔肯報啊！而家就係真係好慘。唔係。嗱，正常如果13歲嘅女仔去到大八卦度，大八卦會報嘅，冇可能報。有冇報？冇喎。冇理由。唔係，所以就我想問一問姐姐，而家出現咗呢個問題，你認為應唔應該報就係啦？但問題佢同佢冇啊，覺得有幾個月冇見面，佢同我講。我女又話幾個月冇見面，但係佢喺學校有男朋友。我依家我都唔知到底應該點樣。我個大哥咧，你答人哋問題咧，你聽我講啊，姐姐。
13歲細路女去到大八卦，發現有咁嘅問題曾經發生過，一定會報㗎。你唔報大八卦都會報，檢測出嚟就會知道邊個，就會知道邊個係元兇。但我唔知喎，因為係當時佢大姑奶。你冇理由唔知個大八卦一定會同你講㗎，就算你唔報佢都會報。我唔喺場啊，係佢大姑奶帶佢去查。我想問你一樣嘢，到而家咁嘅地步，你想唔想報無子叔叔就得啦？啊，個心真係辛苦啊！你想辛苦啊？唔使辛苦啊！我話俾你聽，根本冇可能發生嘅事嚟嘅。大八卦一定會幫你報，我講俾你聽，呢啲因為大八卦一定要做咁做嘅職責嚟嘅，因為佢係13歲，再加上佢已經嚴重到咁緊要，有副乜乜啦已經，仲有嗰種乜乜關係，大八卦一定去報。如果大八卦唔報，我想問你，唔係姐姐，你答我問題啦。你而家咁嘅情況，大八卦唔報，你會唔會主動去報？無子叔叔叫無子叔叔同你解決呢樣嘢，就係咁啦。我唔想報啊，不過佢大姑姐話要報，但係如果一報警嘅話，搞得人盡皆知啦。以後個女點過啊？點做人啊？阿姐姐，又係另一個問題。阿姐姐，你唔想報可以，嗱，你聽我，俾我講句，我講句，姐姐你唔想報係嘛？咁你去燒烤場啦。我因為我覺得係女，我覺得係女，我講俾你聽啊！我聽到真係好個心，哇！我都唔識講啊！嗰種刀切我個心咁啊，好似攞把刀嚟撬我個心，我感覺係發生喺我自己嘅身上啊！即係而家匿名嗰個講故事嗰個靚女，咁而家你同嗰個男嘅都仲係照教係嘛？冇。啊，小圓姐姐，我先落去先。我驚我大姑姐知道我。飲啖水啊！我先落去先嚇。嚟落去飲啖水。你話作為一個阿媽，邊個希望自己嘅女嗰啲事俾人知啊？以後個女點做人咧？係咪先？咁你都要俾個交代個女㗎。你唔想俾人知，咁你就會毀咗你個女一世㗎咯喎。呢名姐姐，你唔好講你係人哋，唔好攞母親，你好侮辱母親呢個詞啊！到而家你都仲係唔想報，你大姑奶都話報，你仲唔想報？你係咪阿媽嚟？其實呢個係咪你親生女嚟㗎？哇！我見唔到你㗎，我見到你，我真係我手上有冇刀有刀，我話知你。冇，飲啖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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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呢明呢嚿肉喺呢個肚裏邊，真真正正唔係一朝一日，係9個月、10個月。你有血性嘅，係向你個女有個交代，幫下你個女，還你個女一個清白，希望得個結果。人生呢，有血有肉，有七情六慾。人呢，希望知道自己親人受到侵害嘅時候，竭盡所能幫佢。但你依家係反轉豬肚啊！你幫下人哋唔幫自己個女啊！你係足跡鴨冇心肝啊！如果我講出係咪毀咗我個女一世咯？而且佢係仲累得佢仲慘。我哋都有因㗎。如果報咗嘅話，毀咗幾個家庭喎？你有冇諗過呢個？即係你唔報，仲對你有因？你話你有因啊？佢係想犧牲佢個女，而滿足佢同嗰個男人嘅苟且之事。咁你話我要考慮個女長大之後，唔想去創造美好嘅生活。人哋嘅指指點點。小圓，我送一個順口溜俾佢之後，你踢我落去咯。咩事？呢一嚟燙，嗰一嚟燙，有女未曾嫁先有夫郎。10月芥菜起晒心，都話生故障。同我的佢火葬場，係咁，拜拜。我都攞唔到去乜嘢。即係金牌四叔啊！啊，佢係司儀嚟嘅，佢係我哋邊度嘅一個司儀嚟嘅朋友仔。喂，人哋話我都難受㗎，我女咁樣，咁呢件事都已經發生咗啦。你難受，第一咪係邊個嚟嘅？你難受唔係因為你個女係咁樣，因為你係覺得呢個男嘅佢同你個女，因為你個女係同呢個男嘅，你係唔忿氣。但佢哋話幾個月都冇見面喎。佢話啫。姐姐啊，你如果你唔報嘅話咧，你咁你點樣決定啊？你嘅意思就係咁，你連上嚟做乜嘢？你唔報嘅？嚇！我如果報咗無子叔叔嘅話，咁我同我朋友嘅事就係人間皆知啦。你係驚住人哋知道你同埋你朋友嘅事係咪？你要面係咪？
就唔單止我嘅面，我女都係咁樣喎。你話以後我同我個女點樣生活？咁我男朋友屋企佢嘅家庭點算？我點樣？依家係人言可畏哦。咁如果你個女唔需要人言可畏。你好啊，小圓姐姐。係。如果我本來想唔上，我本來唔想上嚟嘅。嗰啲嘢全部。我想問下嗰個匿名嗰個媽媽，你到底係唔係人哋媽媽嚟㗎？我係佢媽媽哦。咁你係佢媽媽，你為咗自己一己之欲，個女咁樣俾你嗰個禽獸男友咁樣搞，你都仲唔報母子叔叔？你仲係人嚟嘅？你枉為人母啊！所以話佢冇咗多謝金四叔，多謝。俾人，你而家就維護你個男朋友個頭家，維護你同你男朋友嘅面而毀咗你個女。你咁樣係毀咗你個女一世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咁樣，如果你今次你俾咗正義，你個女報咗母子叔叔，你個女仲會重新站翻起嚟，以後仲有會大把好日子過。如果你咁樣，佢係一世喺呢個陰影咁樣度過一生㗎。哎呀，唔使講啦，小燕姐姐叫佢火葬，唔係叫佢燒烤場。我哋都係受害者。但你咩受害者啊？你個女先係受害者啊！你喺度享受緊你嘅幸福啊！我已經你個女先13歲咋？你諗下，你個女先13歲咋？我壓住啲火啦，喂，小燕姐姐，我呢個咩嘢？唔係我真係。嗱，我暫時咧我都未出聲嘅，其實我都想出聲嘅，哥哥啊姐姐，如果你咁樣做嘅，咁你係咪會扭曲咗你個女嘅三觀啊？我想問下，就算佢硬唔好、更唔壞都好，都係你嘅責任，因為你係一個母親，你有權將佢嘅思想帶翻去正路。佢而家先至13啫喎。佢唔係33，亦都唔係23喎。佢而家咧，佢可能咧，佢自己嗰個軀體係成乜嘢熟嘅，但係咧佢嘅思想咧，佢係喺度進化緊，佢仲未走到大人呢地步嘅喎，姐姐。仲有你嗰個所謂嘅男朋友啊，都唔係人嚟㗎。如果出去嘅話，咁我哋咪俾口水浸死咯。咁我想問下你，點解如果既然知道呢啲事會俾口水浸死嘅，點解你乜嘢咧？點解你唔要去點解你要做呢啲咁樣嘅嘢咧？點解第一時間咧你要端正你自己三觀咧？如果你唔係咁樣做嘅話，你個女點會跟住做咧？你自己本來就有問題。你好啊，可怡。我想講下咧，佢唔報嘅話，佢個女會喺個手環嗰度，你明㗎啦。我個女都有2條嘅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？你聽唔聽得到？呢個咧當時咧，我哋直播間嘅人咧係叫咗佢去報嘅，你可以問下。你聽我講，因為你報唔報，個女係晚上瞓唔着嘅，佢日日夜夜擔心個鬧嚟再次煩佢。佢唔係佢個心態，個女咧係俾物質誘惑咗嘅，唔同你個女兒嘅。但係你為咗自己嘅面唔報嘅話，將來你個女一樣係人皆知道呢啲醜事嘅。係，佢仲會覺得你係人盡可乜嘢夫，因為你自己本來咧就行唔正企唔正。如果一旦佢嘅太太知道咧，你自己都冇面留喺呢個世界上，然之後去燒烤場嚇。啱先個星風2.0講得啱嘅。咁當時我講俾你聽，阿孫姐姐，佢其實佢唔想報嘅原因，佢係唔想冇咗而家嘅生活。其實佢係好依賴呢個渣男。一旦報咗警嘅話，咁我以後即係報咗母子叔叔，咁以後我同我嘅女點樣喺呢邊生活咧？係咪先？使乜點啫？照樣生活咯。你可以問下可怡點樣生活嘅？可怡你係點樣生活嘅？你話俾我知。我點樣生活啊？就咪有啲人到處唱我收人哋錢咯，話收人哋8個 W 咯，我都 O 咯。但係問題你俾人哋寧願俾人哋咁樣講，你好過去俾人哋將來啊到處唱話你個女啊咁隨便啊點又得。幾多錢就得，咁咪更加死啊！我同你講。唔係啊，可怡，佢唔係好似你，佢唔係怕你好似你俾人同佢講啊。嗱，呢個女仔咧同佢嘅經歷一樣㗎啦，有個幾杯紅酒嘅，你聽聽佢先啦。唔係，我個朋友佢個女係13歲。多謝傻姑。點樣講啊？又係同佢一樣嘅。一模一樣係咪？佢個男朋友又係咁樣。一模一樣嘅。後嚟呢，仲要係，即係佢唔係話咩喎，仲要懷孕咗喎。嗱，你而家你好過佢，佢個朋友同佢一模一樣嘅，佢係有咗 BB 係咪？後嚟人哋都去報到冇事叔叔啊，人哋啊，去檢查出嚟。語言識別唔到，語言識別唔到。我播首歌先啦。
連翻佢上嚟啊，連翻嗰個女仔上嚟啊，倒數第一咪啊，連翻嗰個女仔上嚟啊，倒數第一咪啊。我驚住我你好啊，你係邊個嚟㗎？呢個姐姐。我落去先啦，我留俾佢哋講啦。哦，好，其實佢嗰個所謂男朋友，其實家禽都不如，連一個13歲嘅妹仔都咁樣落手。係，佢可能唔識，可能俾物質誘惑，但係你唔應該做咁樣做，因為你係一個成年人。係啊，佢個媽媽咁樣仲維護佢，咁佢話唔知點樣喺個生活為咗個女，你可以去第二度住㗎，你可以離開呢個城市㗎，係咪先？冇錯冇錯，其實好難受嘅。我可以離開，我可以重新生活，但係我絕對唔能夠咧將呢個思想話俾佢知，原來係可以咁樣隱忍嘅，咁樣可以過去嘅，咁樣係冇事嘅，係一件好正常嘅事。呢件事係唔啱嘅。好啦，落去先啦。好，非常之感謝我女兒嘅老豆，你好。等埋佢上嚟先啦。嗱，我倒數第一咪，我睇下練唔練得到佢嚇。Hello，係你好，姐姐。你叫佢上嚟，我同佢講一個重點。我都唔知佢喺邊度。喂，係。嗰隻姐姐有冇喺嗰度啊？啊，你講。真係呢，我朋友佢係咁嘅，係一模一樣嘅。所以呢，佢如果唔係咁樣，真係傷害佢個女啊。嚟，喂，倒數第一咪。喂，係咪你啊？係，你講啊，一陣。姐姐，我同你講嗬，嗱，你啱啱講咗一樣嘢，你個女係貪圖物質，即係等於你個男友係用物質咧係去吸引佢，咁就證明咗你男朋友係一個人品極度有問題嘅一個人嚟嘅。嗰啲呢個先係重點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依家唔報，佢有咁嘅德行喺度，佢亦都會去搞其他咁細個嘅小朋友。我話俾你聽，判得好深㗎，十碌八碌，你知唔知咩意思啊？判十碌八碌㗎，未13歲喺14周歲打下嗰啲咧，喺法律上面界定係幼女嚟㗎，佢有排判啊！話俾你聽啦。佢而家其實佢應該都知道嘅，如果一旦咁樣告咗嘅話咧，你可能都唔會有好下場，亦都可能啊，佢家庭嘅人咧會揾你麻煩。絕對要揾我麻煩㗎。因為我講唔好聽，人哋當我係妹咁樣，係咪先？首先我真係我真係有啲可笑啊！你講話但人你話人哋當你係妹咁，你叫我點算？你哋講啊，我都唔想講啦。如果咁樣嘅，嗱，你好似你未聽得明啊！佢係用物質去吸引你個女，導致到你個女同佢搞埋一齊啊！咁點解仲會將你當成你阿妹咧？咁你同你阿妹究竟係母女關係定係係姐妹關係啊？佢話個男嘅當佢係個妹咁樣。我知道，咁我依家咪答咗佢咯。佢唔係唔明啊，佢係詐唔明啊！我唔信一個成年人咁大嘅成年人作為老母嘅，唔明白呢啲咁嘅道理。我唔明。你話啦，佢一個咁樣嘅人，佢用啲物質去誘惑你個女，咁樣誘惑，你覺得佢啱咩？你個女係貪圖，即係佢有啲人咧，即係佢自身咧家庭環境係比較差，或者佢係真係佢反叛期啊嘛，或者佢真係會好貪圖嗰個物質。但係你用物質去誘惑佢就係唔啱，你明唔明啊？佢13歲嘅，佢係一個細路仔嚟嘅咋。唔使同佢講大道理啦，唔使同佢講大道理。阿姨，你真係有咁痕咧？阿姨係佢買俾我女嘅，你要搞。阿姨出邊冇男人啦咩？姐姐，如果咧你話你連上嚟嘅，你覺得係我咁樣講咗出嚟舒服啲嘅，你由得你講，因為你匿名嘅。咁如果你話我唔去做嘅，就任憑你大姑奶點樣去發展。如果喺呢度咧，嗰個姑姐咧，嗰個姑姐定姑媽聽到咧，你就即刻去報啦，因為呢個男嘅唔真係一毫子唔抵幫嘅。佢唔應該，我話俾你聽，佢做得最錯嗰樣嘢，佢唔應該用物質去誘惑嗰個小朋友。係冇錯。呢個仆街嚟嘅呢個。你死火封號，唔能夠講呢兩個字嚇。佢咩都係幫住嗰隻男，唔係幫住佢個女啊。佢向嗰隻男嚟，佢就算係點樣講，佢都係幫住嗰隻男啊。佢老公點樣講都唔，你哋講會唔服㗎？佢唔會報㗎。係啊，你講咩佢都聽唔哪怕見。你哋依家喺度講乜嘢，講到佢依家幾咁應該咧，我話俾你聽咧，呢個直播間好多人㗎，你唔報冇用㗎。嗱，呢個阿姨你唔報係冇用嘅，因為我相信咧，因為呢個直播間係好強大嘅，萬幾人肯定會發俾你啲姑姐嘅。你啲姑姐嘅話，肯定第一時間會報啊！聽到話俾你聽啦。你姑姐知道咗㗎，你去報咗之後，因為你呢個男友咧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再重複講一次，佢錯得最嚴重嗰一點係喺邊度咧？佢用物質去誘惑你個女。
依家你個女都未行到呢一步，你都唔報警啫，都唔去報無子叔叔，真係。你首先一個你唔需要理佢係同邊個造成，你唔使理佢同邊個造成呢啲咁嘅後果。你只要你一報嘅話，嗰邊就會查㗎啦。係冇錯，你唔好理佢幾個月有冇做呢啲嘢，因為佢曾經做過咗呢啲嘢。同佢未搞過，只係懶過。你唔需要理人哋講嗰啲乜嘢。停，嗱我答你，嗱佢同你個女未搞過係咪？咁嗱。因為嗰兩個字我唔識得用白話係點講，用普通話咧就叫做猥褻。小心唔好講呢兩個字嚇。佢一樣係判得好重嘅，最少7年嘅，7年左右嘅。我相信呢個阿姨，無論你哋依家講乜嘢，佢就算哪怕佢依家服咗都好啦，佢軟咗都好啦，佢話報都好啦，佢落咗線，佢依然唔會報呢個女人。但我同我大姑姐商量咗，佢都話叫我自己作主，但係咧，我想問下你大姑姐知唔知道你同埋嗰個男嘅關係嘅？唔知。咁咪係咯。其實咧，我都唔建議你做翻個好人，我建議你做翻個人阿姨。我嚟呢度問下你嘅。係你可以一杯無糖嘅乜嘢？小娟姐姐。係。依家咧，我想講俾呢個姐姐聽因為我屋企又係有一個係咁樣嘅，咁樣佢去即係我呢邊係男方，咁樣對方係女方，女方嗰邊又係未夠13歲，咁樣女方嗰邊佢舉報咗之後咧，佢係全程保密嘅，唔會全程保密，甚至乎到判咗之後，我哋都冇辦法見到女方嘅。哦，咁樣㗎，即係你嗰邊都係有咁樣嘅經歷。嗰啲嘢人哋嗰啲部門唔會同你周圍揚㗎。咁樣一係佢報咗之後咧，咁樣我哋呢邊都好驚訝，因為我哋都唔知道啊嘛。咁樣呢個男仔咁其實你嘅心態係點樣嘅？你知道之後，你會唔會恨對方啊？呢個一杯無糖嘅乜嘢？冇恨，因為我哋知道呢件事之後咧，因為我哋屋企呢個男仔佢都係比較乖嘅，咁樣佢又唔識嘢啦，咁樣佢係20歲啊嘛，佢又唔識嘢，咁樣佢又喺一頭霧水，佢乜鬼都唔識。咁樣咧，佢就俾捉咗入去啦。捉咗入去之後咧，咁樣我哋屋企都唔知乜鬼嘢情況，咁樣又送咗去另外一個部門度。咁樣咧，後來咧，即係由佢舉報到判刑嗰陣時，到我女以後嚟，即係佢舉報到判刑嗰陣時，我哋都冇辦法見到女方，因為我哋都想去道歉啊，咁樣去點樣去解決呢件事啊嘛。但係冇辦法見到女方。咁樣我哋請咗4萬蚊個律師都冇辦法，因為如果女方係拒絕同你見面嘅，律師都冇辦法。因為人哋嗰啲部門係會保護嗰個受害者。係咁樣到佢開，唔會俾你見到嘅。係㗎，咁樣到開庭嗰日都冇辦法申請入去，咁樣對方係未夠13歲㗎哦。咁樣咧嗰邊係有父母陪同嘅，咁樣我哋呢邊咧係20歲。係你點樣申請，佢都唔會俾你見面，即係全程保密。啲女方係受到呢個法律嘅全程保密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發生之後佢哋都冇見過對方嘅呢個姐姐。所以你唔使怕，所以你唔使害怕，因為呢個女方會受到全程嘅保密嘅。佢唔係害怕，佢係自私嘅啫。其實咧嗱，我話俾你聽咧，嗱我咁樣講咧，你或者會聽得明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嗱佢一個長㗎嘛。嗱，你聽我講，佢呢個一個13歲嘅小朋友，佢用物質咁樣去誘惑佢咁嘅情況之下咧，咁啊可以視為佢係唔係自願嘅。因為佢淨係得13歲嘅小朋友，無論佢自願意唔自願啦，好唔好？呢個13歲佢係咁樣嘅，我哋因為我哋呢邊有經歷過啊嘛，佢唔管你13，唔係佢講話佢個女係好物質，佢講咗佢個女係好物質。呢個佢唔會，佢唔即係法律上佢唔會係睇物質唔物質嘅，即係就算係女方佢承認係我甘心情意嘅，法律上都唔會承認。係啊，呢個係啱㗎。你作為一個老母，點可以講出一個巴掌拍唔響嘅咧？其實我真係好唔明呢句説話㗎。係啊！你佢13歲，你點可以講得出呢句説話？好大啊！我先落去啦，我唔知道點講啦。你落去啦，一路走好啦，係咁。佢真係落咗去喎。我希望佢姑姐聽到呢個視頻啦。點解咁樣嘅？好似你哋話齋，可能佢諗唔通啊。唔會㗎，佢就算佢依家喺度服咗院都好啦，佢認為佢會報啦好啦，佢事後佢都唔會報過呢個女人。
你聽佢啲口氣，我聽佢個口氣唔會咯。唔係啊，佢講過一個重點啊，佢話佢好愛嗰個男人啊。佢恨啊！嗱，我咁樣嘅，我呢個錄屏咧，我係唔會刪㗎，我唔理同嗰個當事人係點樣，我係唔會刪嘅。你睇下，佢可以愛嗰個男人，愛到連自己一個13歲嘅女咁樣俾佢糟質，佢都唔咩嘅。呢個乜鬼啊！我相信佢絕對唔係愛，佢真係因為佢想維持依家個生活。佢呢個因為佢冇懷孕，所以醫院會舉報佢。如果係懷孕嘅話，醫院一定會舉報嘅。係。冇錯，會嘅，但我唔知道佢喺啲小診乜嘢所。係啊，照計係一定會報㗎。未滿14週歲呢個係無論乜嘢都係屬於刑㗎，係刑㗎。咁點解佢報唔到嘅？未滿14週歲啊，佢唔係報唔到啫，但係因為正常嚟講就算。嚟講，未滿14週歲嗰個叫做幼女，唔能夠講呢句叫自入風啊！但係佢話佢冇報喎，佢都會無論佢同意與唔同意，無論佢乜嘢情況之下，嗰個男嘅都要10碌8碌㗎啦。但係正常嚟講，小診所佢都要報嘅喎，因為佢呢啲係就係屬於佢嗰啲責任嚟嘅喎。佢就係因為佢唔知係咩落後山區嗰啲咁嘅醫院冇同佢報。佢會唔會係可能未懷孕呢？唔係，照計醫院，照計醫院肯定會報嘅。佢依家就係佢冇報到，佢唔知係乜鬼落後山區嚟嘅。佢依家就係產生嗰啲咁嘅婦科病，佢唔係有咗。佢係婦科病啊，所以佢冇有，佢未懷孕，所以可能冇到呢個程度。佢有婦科病都係嘅。呢啲佢有得婦科病，佢有得婦科病，佢肯定嗰個咩膜穿咗㗎啦。好難講呢個。咁樣咩？因為我去到好細間嗰啲診所，因為鄉下有嗰啲衞生好細間嘅，佢都可以檢查得出嚟嘅。但係人哋唔會報嘅。如果你去到醫院呢，又會報嘅。哦，咁嘅咩？係啊，有可能啊，係啊，佢講得啱啊。因為你去嗰啲爛鬼診所仔啊，人哋唔理你㗎。你去啲正規嘅三甲，人哋肯定報㗎。因為所以我話佢唔知喺嗰啲咩山區咯。嗱，咁我如果係咁樣咧，我建議咧，如果佢姑媽睇到咧，去大型嘅三甲啦，去睇睇啦，同個小朋友係咪先？我可以叫個小朋友，佢13歲係咪？翻一樣嘅年紀，咁我放翻你哋落去先，因為彈窗下。好啊。係唔好聽嘅呢個故事，連過下一個嚇。你好啊，呢個盲人按摩。喂，係你好。哦，終於輪到我啦。哦，你係睇唔到嘢嘅係咪？係啊，我聽到你哋一直喺度評論嗰個故事。係，你係想評論嘅定係想講你嘅故事？可以，但係你要等我10分鐘，因為咧我會彈窗跌落去嘅。你等我10分鐘得唔得？我閉咗你咪。好。好嘅，我閉咗你咪嚇。嚟直播間嘅朋友仔幫我上個阿梁仔幫我上個。